蘇干燕開創咗中國古代水利工程嘅新篇章，以尊重自然規律並充分利用自然資源為人類服務，變害為利，使人地水三者互相協助，係全世界僅存嘅一項偉大嘅生態工程。分享的是，我們提到了。點解你今日喺度嘅？係咯，點解我哋今日喺度嘅？我哋去咗睇熊貓啊！冇錯啊，佢哋真係好得意啊！冇錯啊，好似個波咁圓碌碌嘅，真係好得意啊！係啊，所以我哋翻到香港之後都要做一啲行動去保護佢哋。冇錯啊，我就會少用啲塑膠，然後咧就會唔亂抌垃圾啦，同埋唔好食剩嘢啦，去保護呢個生態環境。冇錯啊！家人們，2025年承諾不亂扔垃圾。我哋返到香港之後，會多以步行出遊，減少碳排放。珍愛熊貓，支持森林保護項目，捐款植樹，為大熊貓創造美好自然環境。我承諾減少使用交通工具，減少使用冷氣，同埋減少浪費食物。熊貓作為中國嘅國寶，我哋應該要努力咁樣保護佢哋。例如減少啲用紙，咁樣就可以保護到佢哋嘅生態環境。珍惜食物，因為可以令到熊貓唔會因為冇食物而絕種。同埋減少開冷氣，就避免全球暖化。在此，希望呼籲大家保護環境，人人有責。